問呢個姐姐，你呢個所謂嘅男朋友係真真正正嘅殺豬盤，佢係攞你去劏嘅，佢劏咗個豬乸啦，而家劏咗個豬乸啦。係啊，豬仔都劏埋啦，豬仔都釘埋啦，燒豬仔啦，6個幾月佢都可以踢到你拜拜嘅，咁你話啦嗱？你仲可以咧走去幫人哋東山再起嘅，攞咗個老公20萬，你而家仲翻嚟，你翻嚟，你話一心一意照顧你個老公，你信唔信得過啊？你哋話啦，聽佢依家個口味完全信唔過。你哋信唔信得過啊？嗱，作為斗門人啊，嗱，我問你兩隻斗門啊，呢個神秘人啊，嗱，一次好啦，仲加2次，你信唔信得過啊？嗱，我哋都係勸你唔好翻去再害你老公啦。我頭先年紀大，我頭先都省醒，我快偷鋪3鋪2照顧我老公，照顧我個女唔得咩？你媽賺咩成啊？你候住佢300萬，我話俾你知啊！你而家犯罪，知唔知？唔得噶，我覺得你老公已經好大度噶啦，冇可能嘅，姐姐。乜冇可能啊！我老公都唔出聲咯，不過係我家婆紅咪嘅過嘅嫂嘅喺度左後左洗。因為你老公心水唔清，仲心軟咯，見到自己咁樣。問題係你家婆個心係好清嘅，你一次又一次咁傷害人哋。就算你咁，其實係我頭先偷10偷2改過都唔得喎，改過唔得噶啦，唔得噶啦，冇改過噶啦，改唔到噶啦。改過都冇用啦。改過咩？就算你今次翻去改過翻去你老公度，嗰個男人再氹你2氹，你又得晒堂，你又冇得改噶啦。你唔好再翻害你老公啦。第一次改過又70萬20萬，呢次改過啊，去翻300萬，唉，你真係你啲改過真係幾值錢噶啦。你對你自己嘅錯誤承擔後果啦，你唔好諗住翻去再害人啦，姐姐。嗱聲淨身出戶啦，唔好害你老公啊，唔好害你個女啦。咩唔害啊？我係先俾一次機會佢，俾一次機會自己嘛，佢有乜錯啊？你哎呀，小已經姐姐，俾多次機會你啊，你攞埋20萬啦，俾咗你啦，你要諗機會已經俾咗你啊，你自己唔好珍惜咋。你話乜嘢啊？即係我阿小燕姐姐，我花咗1蚊雞俾你，嗌你幫我㗎。佢哋花咗成10蚊先啊！你信唔信啊？嗱，我花咗好多蚊㗎啦，已經想上嚟講幾句。幫我發達啦，小燕姐姐。邊談啊？呢啲借錢嘅嗰啲啊？唔係借啊，幫我發達，俾條橋我發達啦。冇錢啊，冇錢啊嗱！嗱，棉花糖花2蚊啊嗱！我都花咗2蚊㗎啦。唔係姐姐，我想問你啊，你其實從你老公出事到依家，你有冇去工作過呢？哇！我做乜工作咋？我同樣啩。以前喺啲咩特事部咩隊佢做嘢㗎。我老公1個月有幾皮㗎，我使乜做嘢咋嚇？我老公話我唔使即係做嘢打老師嗰陣，佢嗌我話。姐姐，我冇叫你打老師啊！姐姐，佢話嗌我到屋企貌美如火就得㗎啦，我使乜做嘢啦？個貌美如花咪開到塌晒咯，就係。即係意思就話平時我到屋企就去做下 facial 啊，買餸煮飯啊，照顧細蚊仔。唔係啊，你聽我講，我意思上你下一個男人之後，你個所謂嘅男朋友東山再起之後，咁都冇錢啦，咁你都仲唔去揾工作，而係第一時間諗住人哋啲拆遷款。咩拆遷款？你拆遷款，佢係我老公噶嘛？我老公又個瞓一張床，又唔用得幾多銀紙嘅，我幫佢洗人有乜問題咧？個女啊，個女啊，小遠你都唔得唔會，有小遠你都唔得咁多銀紙，我幫你洗啲啊，小遠。我冇錢啊，我都借幸餘嘅啫，冇錢啊。其實佢依家就係一個自懶，因為佢到依家佢咁樣馬死，佢都唔願意落地行嘅。姐姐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咁樣嘅話，你老公可能會心軟你呢啲，就係因為你2個之間有個女，係你要明白你老公依家剩翻嗰啲拆遷款同埋幾十萬，只會留翻俾你個女嘅咋。你自己想喺佢再身上攞啲，你就唔可能噶啦。你唔好喺度講咁斬啦，姐姐。講真啦，出去女人做咩要受心痛？我出去打3000蚊工咪打3000蚊工咯。對我好㗎，因為我其實你老公係對你好，係好中意你，即係
當時係喺度做嘢嘅時候，個頭幾俾嘅錢一個月你啊？阿李家大少喎，你話拆嗰個高紙飛啊？我真係好㗎，佢即係佢又識得，咁咪即係你冇你老公，你知道你老公對你好，咪即係你冇良心啦。其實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你老公係一個好人，亦都係一個善良嘅人，但係你唔好用人哋嘅善良之心去一步一步侵蝕人哋啦，姐姐。我同你講，你依家咁樣翻去你老公身邊，我相信呢個契哥唔出3個月又試下你揾你氹下你又是話佢見佢1米8幾高啊！其實有乜問題呢？你做乜佢諗我呢？我嗰時我哋錯啦嘛，我揾到個男朋友。多謝李家大少，多謝。姐姐，我話俾你知啊，其實你依家已經係觸犯咗法律啦。屌遠，你明白啊？佢嘅職務就係一個軍嫂嚟嘅。乜嘢啊？佢係一個軍嫂嚟。我知道佢係一個軍嫂啊，所以我唔夠膽講嘢，違規啊！我講嘢又俗。所以佢係犯咗法，仲係違規㗎，即係屬於違法嘅行為嚟㗎。佢兩個狗男女都係違法行為。喂，姐姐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出去咧，你就出去啦，因為你而家咧，你咁樣去做咧，你冇用㗎啦。你俾心機揾錢好過啦。啊？咁啊，阿小燕姐姐你都唔幫我㗎，你幫我啦，我先幫你姐姐，我哋都係錯啦嘛，我想同翻我老公喺埋一齊啦嘛，我想照顧個女女唔得咩？小燕姐姐，我哋得你好過條仔，你唔好嚟講下我咧。姐姐，你再係咁樣嘅話，即係我雖然我聽得明你答案話，你再係咁樣嘅話，我等下行去查到你嘅所有嘢嗰時，我哋行去幫你舉報嗰時，你自己好麻煩㗎。姐姐唔可以㗎，係唔可以㗎，我唔理你係咁樣。照顧個女嘅，佢咪初時攞70萬嗰陣時，先至係咁㗎嘛。其實都好簡單嘅啫，佢想翻嚟，但係咧佢又唔知道懷住咩心。第一，因為咧佢知道人哋嘅徵收有幾百萬，而家咧個老公仲有啲補貼，仲有啲錢，佢就翻嚟諗住揾個安全感。咁我知。但係而家咧呢個咁樣嘅產工資好高㗎，佢又好，即係佢好多方法㗎嘛，佢又識設計。好多補貼㗎，佢嗰啲。姐姐唔好諗咁多啊！我放你落去啊，姐姐。佢嗰啲殘疾補貼好多㗎。好啦，小燕姐姐，我咁啦，你俾嘅意見我係幾蚊啊？即係嗌我好好做工啊！走去好好做工，好好生活，唔好行翻去啦。除非你係無條件咁樣去照顧你個老公啦，你走翻去啦。如果你翻去嘅話，無條件啦，你唔好攞錢啦，你自己報揾幾多工資咧？你每個月俾幾多佢哋啊？如果你真心照顧嘅。好啦，我聽你噶啦，我煩你好好揾份工做啦。唔係佢根本唔需要再補貼俾佢個老公，佢老公亦都唔會要，佢老公有咁嘅能力噶啦，去養大呢個女。但係問題呢個姐姐，我真係勸你唔好再翻去啦，唔好欺負呢啲咁嘅善良人啊！你諗諗佢當時俾70萬，你嗰時係乜嘢都冇苛求，就係苛求你唔好再翻去，會影響到個女嘅咋。其實我覺得佢為人都真係呢個姐姐仔咧有個戀愛腦，但係又對唔晒喎，自己又貪喎，佢遲早佢都會俾人哋坤晒啲錢嘅。係啊，所以佢老公係真係一心為着自己嘅小朋友着想咯。而家都俾人坤晒啦，第一鑊就50，第二鑊係20，係嘛？係因為佢個男人覺得喺佢身上攞錢太容易啦。而家見佢冇錢咪踢開佢咯，邊度有錢嘅女人佢就要邊個。係佢傻嘅啫嘛！佢一玫瑰家庭攞得到啲錢嗰時，佢